咁樣 set 好咗架車停咗喺度噶啦。呢個就係我哋考試起步位置。咁啊，可能到時會側邊左兩邊都有嘅。有時如果未必對到正咧，可能你喺右邊嗰度開始。咁一開車你就可能要除咗兩邊望啦，仲要打左燈啦。如果你右邊就咁啊，過咗個車頭斜斜啲入翻自己行車線，咁啊直落，跟住先泊位，跟住出街，出完街跟住之後就翻嚟做三手掉頭，同埋斜路停車咁樣嘅，得唔得？咁我哋依家開始啦。咁阿 Sir 上咗車之後就會大概問你由呢度望到去燈柱嗰啲附近嘅距離嘅車牌啦，去揾啲車牌俾你望啦。咁正常一個牌架喺度嘅。OK， 咁如果你驗眼係唔得嘅、唔合格嘅，就已經可以唔使考噶啦，得唔得？就落車啦，咁就當然 fail 咗噶咯喎。咁所以隻眼如果唔得嘅，就要配翻眼鏡啊。OK， 好啦，咁我哋冇問題啦。依家開始第一條路線，我會拍一次位，同埋調個頭俾你睇嘅。依家好啦，咁啊鬆個手掣啦，望清楚兩邊睇下有冇人，有冇車先咯喎。咁你見到啲人係咁行出嚟㗎，唔會理你嘅。好啦，咁自己望清楚嗰個女人，仲有啊，耷晒頭呢啲，我哋就唔行住㗎啦，所以一定要睇清楚先啦。咁到時有個阿姐喺度嘅，佢會叫喂，唔好行啊，有人開車啦咁樣。咁你自己望清楚啦，唔好放迫力，慢慢行落去。嗱，睇住有個馬路啦，咁你耷低停低咗俾佢走咗先啦。呢啲好啦，咁同埋嗰個又出嚟啊嘛。咁你既然一陣間你要做掉頭嘅話，佢如果再出嚟俾佢走先，咁佢跟住山閘咁咪走啦。咁前邊左手邊地下有個讓線位啦。咁我哋唔好入咗去啊，唔好揩到佢。記住睇唔到隻角啲起角彎咧，就依家開始扭，跟翻條線嘅方向。跟住然之後直落。依家阿 Sir 同你講，阿同學你拍2號位啊？咩為之2號位啊？望唔望雪糕筒有4字，有個2字。咁我哋依家要拍2號位，即係2號雪糕筒個位。咁你開始打左燈啦喎。個人對到正前邊嗰個路牌，直望咪個路牌嘅。我個人，你個人啊，司機位對正個路牌，跟住之後先望鏡，大概一個渠蓋記唔記得？好啦，跟住之後挨埋嚟啦，跟住自己望啦，雪糕筒大概去到我哋嘅車尾門鎖度啦，跟住停低拉手掣，跟住自己望一望檢查，任何一塊波都見唔到佢啦，到入後波，睇清楚後面冇人冇車咯喎。跟住好啦，記唔記得點做啊？望邊度先啊？親口。即係後面個3個。係啦，咁啊要俾少少油啊，輕輕俾少少油。咁如果你見到後面有車嚟緊嘅，咁你啊可能俾佢走咗先啦。你見到啦，俾佢走咗先。好啦，佢去咗隔離線啦，我哋可以喐啦。一路望住啦，俾少少油。一見到支棍就扭進左軚，跟住望右邊。好啦，咁你而家望得好清楚個車位啦，係咪啊？係咪？後面有好清楚黃格啦，咁啊望住啦。望到見到 L， 見到 L 個角，跟住就停低㗎啦。L 咩個角咁樣，見到個角就停啦，跟住回翻直，跟住後到個泥檔，唔係個泥檔，sorry，個 marker 嗰個角位過咗個白界，就扭進右軚，跟住望翻左鏡，係啦，最遲嗰個白界。啱啱去到個 marker 嘅中間位，咁 OK，咁呢架車入咗嚟啦 ，OK， 入咗嚟，咁啊你要自己檢查下兩邊係咪平衡，然之後立一立個電視機，後面呢度係會唔會太多空間呢個距離？如果好似咁樣一隻手指公位，又一隻手指位係最好噶啦，咁啊然之後拉手掣，跟住空波，跟住同阿 Sir 講話拍完落車檢查，咁仲有呢度咪有個咪錶嘅，咪錶其實啱啱喺嗰個A 柱即係鴨仔後面嗰個角位嗰度咧，咁你咪前邊咪又係仲有空間剩咯。明白點睇未？咁啊跟住然之後冇問題，就阿 Sir 會落車叫佢開翻車噶啦。睇完之後，好啦，開車出翻嚟打右燈觀察，踩住佢拎鬆手掣咯，叫佢入到 D 波先啊。好啦，睇清楚冇人冇車，慢慢流出去，唔好放晒，跟住睇住個貼紙。貼紙左手邊個 marker 過咗嗰個雪糕筒支棍，就開始回軚。OK， 跟住然之後，嗰個雪糕筒依家係咪喺我哋側邊啊？好啦，就開始扭翻過嚟。咁你就避開咗佢噶啦。個電話冇 storage。得，唔緊要啦，由佢啦。好啦，跟住之後一路直落啦。直落，咁依家左手邊係咪跟住冇咗車位噶啦？咁
咁你記住，我哋就唔好一路挨住右邊落。如果挨住右邊落，你跟住轉右好容易踩界嘅。咁我哋就打住右燈啦，過晒車位，擰頭望一望鏡，扭架車埋嚟。扭到啱啱好對住嗰個讓字牌咗啦，就開始扭翻右啦。即係其實將架車擺入左邊少少，由對路牌變咗對住燈柱。好啦，跟住回翻直。記住出路口右轉呢度一定係行右線嘅，如果冇死車的話，就唔好行咗左線啊。咁右邊呢度打橫打直都會有人過馬路嘅。咁我哋唔好掛住，淨係望車，原來呢邊有人過馬路，自己都唔知。咁除咗睇有冇車喺最遠嗰位嚟啦，仲要睇埋啲死車會唔會突然間移動。好啦，睇清楚真係完全安全啦，放迫力大概扭1圈之內，唔會多過1圈啊，即係唔會扭盡㗎。轉咗出嚟之後，盡量偏左少少行，唔好挨埋喺電單車嗰度，得唔得 ？OK， 咁留意啲人啦，推 BB 個馬俾佢走晒先啦。慢嘅時間自己望一望中鏡後面有冇車衝上嚟，一路直去。咁如果真係有車有電單車度嘅，可能你要打左燈借線添，去等位啊，或者私家車等揾位都係電單車同私家車一樣做法。OK， 咁一路直去，咁前邊而家整緊路啦，咁唔係整路，係咪整路都我哋都係行右邊噶啦。咁只不過過完晒所有車位之後，望一望右邊塊鏡，移翻入少少啦，得唔得？咁一路直落。落到去大路右轉，咁未到大路之前，前邊呢度右手邊有條橫街，呢條街叫加密村街，亦都係考試嘅其中一條路嚟嘅，一陣間我哋會行嘅。咁呢度有個黃格，你要留意翻前面夠唔夠過先，夠過你先好衝過去，唔夠過就唔好過。咁點為之一定夠過？如果塞緊車嘅話，如果塞緊車見到地下慢駛個英文字母個 slow 字，見到英文字母 slow 字你一定夠過，見唔到個 slow 字就唔好過住。跟住到斑馬線啦，嗱依家冇人喺右邊，左邊冇人走，個女人未到係咪？姐姐未到，咁啊繼續過啦。好啦，落到底右轉，兩條考試線都係落到底右轉噶啦。開頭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嚟到呢個路口第2位啦，前面有架車啦，我哋留翻個窿俾輪椅過馬路，唔好遮晒。咁依家冇人，咁啊唔係前面冇車走咗啦，咁未到，咁啊繼續行先啦。打直唔好扭定軚啊！盡量望住白線到鏡底有停低，跟住你就可以望得通條路啊！咁你自己去望下啦。我而家望到係頭先我哋喺公主道轉入嚟嗰個街嘅，要望到咁遠嘅。跟住之後趴前兩邊望，睇清楚安全冇車就走。一出去就大概扭半圈左右嘅啫。呢個時間係比較難睇啲啊，尤其是左邊，你未俾人遮住嘅視線，你要望得夠遠啊！出樓，跟住再望下左邊，好啊，冇車出，繼續半圈左右嘅啫。咁電單車真係死車啦，咁照樣打右燈，擰頭望挨右啲。不過巴士唔係死車，所以我唔會過去。我哋熄翻燈，明唔明白？過完電單車望一望電單車，跟翻住巴士，千祈唔好有。但係你要望一望翻有冇人爬你頭啊！好啊，一路直去，過咗個路口之後，前邊呢度左手邊有個車位咁樣嘅，過差館呢度。咁你有車嘅話，咁你照樣打右燈就挨右啦。冇車嘅，完全冇車，你想踩條界度過都冇問題嘅。咁過埋呢個學校呢個門口之後，呢度仲有死車嘅話咧，咁你要再擰頭望多次，因為頭先個位唔使踩界，呢個位要踩界，所以我哋就要做多次望右鏡嘅動作啦，得唔得？咁但係如果要有死車，你喺度踩條界，記住留心彎位有冇大車衝落嚟。如果彎位有大車衝落嚟咧，就要揼停噶啦，唔好一齊行啊！咁啊停喺就紮住中間就得噶啦。呢度擰頭望啦，行翻右線，記住啊！上斜路呢度行翻右線，除非有意外、有死車嗰啲。咁但係右邊頭先有個停車場出入口嘅，有時跟住啲車咧，你留心啲會唔會係你掛住望佢，原來突然間停低要轉入去咁樣。咁你擰頭望之前留意下佢會有冇打燈嗰啲啦。好，咁呢度分道揚鑣。咁又係直去一係右轉，望到地下有個讓線位，嗰啲叫代口位。如果我要轉右嘅時間有對頭車嘅綠燈，我哋會碌出去個代口位嗰度等，但係只可以停一架車嗰個位，因為呢個係行人過處。咁如果係綠燈冇對頭車嘅，咁我可以直接右轉噶啦，可以得唔得？咁如果停喺個代口位等到
箭嘴燈着咗，當然就可以直接走啦。咁如果你係第二架車，咁我嗰架車停喺度，箭嘴燈去走喎，你一出去變黃燈咯喎，咁你繼續走埋去，轉紅燈都繼續走埋，總之你離開咗白線你就要繼續走。OK 得唔得？咁我哋而家未轉右，我哋直去先，直去過咗燈之後，望望嗰條白界開闊咗㗎，我哋自動自覺挨右少少咁多行，唔好攬埋左邊。OK， 挨右少少。點解挨右少少咧？因為左邊啲大車唔夠行，佢哋會食住條右邊白界。如果你挨咗就好貼啦。好啦，呢度右轉，燈口右轉，右轉之後行右線，車頭一出個安全島就開始扭3個字先。車頭到中間安全島嗰邊再扭3個字，轉右一定行右線。記住第二個彎位呢度，即係扭第二次彈嗰時慢少少，攞直咗部車先至加翻速都未遲。不過其實都唔使咁加速啦。因為都係紅燈㗎啦，慢少少，總之望下鏡，咁咪會俾人話太慢㗎？唔會，個官知你就㗎啦，其實都咁當然你衝上去停低，咁我衝上嚟停低咁點啊？停低咗咪拉手掣咯。如果你 set 就嘅，根本可以有時就到真係嗱轉燈㗎啦，你一停低佢開車㗎啦。我望翻兩邊啦，鬆手掣就，咁隨便你揀，你中意就地衝上嚟停低拉手掣咁一路直去，左手邊有個避車有個公廁啦，有時有啲的士都停喺度去廁所嘅。咁你小心佢哋會唔會有車停喺度，去夾硬夾埋喺條線度啊？咁你自己要注意下呢樣嘢。咁一路直落啦，前面燈口右轉，打定右燈先，嚟到對面巴士站呢個位置，記得擰頭望鏡。咁點解要擰頭望啊？因為1分為2，所以你記住巴士站就擰頭望鏡啦。好啦，前面又有讓線喎，係咪啊？有袋口位喎，咁我哋綠燈啦，入咗喺呢度，望遠啲啦。嗱，前面嗰個反光牌有時會遮住視線，你自己左右咁樣惡高裝一裝。真係安全啦。咁未轉箭嘴燈我都可以走噶啦。好啦，轉右入咗嚟呢度啦，中口喺度挨右啲度豪宅區呢度，挨右啲行，因為左邊好多時都有死車停咗喺路邊嘅。如果停咗喺路邊，小心啲，一陣間衝出嚟啦，所以你要得啦。嗱，見到有死車啦，挨住右，裝清楚，真係冇車上嚟啦，我哋先擰頭望出，明白未？咁嗱，過完嘅死車要有個出入口嘅，小心有車衝出嚟啊！所以你要唔好太快，慢少少，真係睇得清楚你先好再加油。咁一紅綠燈咧又接近長綠嘅，冇人撳掣嘅話就咁一路直行，呢度行快少少啦。咁呢個彎位好多時你就會挨得太右，行正中間先，入啲幾乎去到左手邊最後一架車呢個位置，即係避車盡頭，你先開始正式慢慢扭少少軚。呢隻 H 嘅角位好似啱啱揩完白界已經足夠噶啦。眼底好似望落去，啱啱揩完白界，直至到見翻直路為止，咁你就將架車將個人對翻正中間就 OK 啦。好啦，上到嚟山頂位啦，好闊㗎，你行正中間得㗎啦，除非真係有巴士埋站上落客，咁你就如果真係巴士上客埋站就喺你面前嘅，咁你慢慢等一等啊。跟住然之後，依係咪闊變窄啊？擰頭望一望右邊有冇車衝埋嚟，記住望鏡慢點過。OK， 跟住之後前面再1分為2啦，過咗行過路處，再望第二次望鏡慢點就入線啦。第一次望係因為闊變窄，第二次望係因為要1變2分線要入線，得唔得？跟住之後要轉右，車頭到咗個第一個角位，即係十字路個牌喺度啦，就開始拉入去。轉右，條線比較闊㗎，唔好拋咗去左邊，挨右少少。跟住係咪再好似要向右移啊？再打右燈，過咗個路牌，擰頭望。挨右，騎住兩條線嘅中間，因為有死車，唔好入晒線，騎住兩條線中間。你個人啱啱喺虛線同右邊車嘅中間位，留意翻啲人會唔會突然間開門？佢開門收慢，等佢閂翻門之後再過。過完去之後再擰頭望佢，移翻入正自己條線，對正前面依家嗰個渠蓋位，跟住少少左睇，因為轉緊左彎㗎。跟住之後最後記唔記得點做啊 ？T 字位，個人到咗三角位呢個位。跟住先至開始扭入去，大概1圈軚同出嚟一樣，出入都係。轉咗入嚟之後，行正中間，對住中間正中間得啦啲油漬嗰度。跟住阿 Sir 會同你講噶啦，可能一早已經講咗啦。同學轉完彎之後，轉咗上斜路，喺燈柱或者水龍頭嗰度靠左停。咁你聽完一轉完彎之後打左燈，擰頭望鏡啦，慢慢挨埋嚟。咁譬如燈柱啦。咁我停低，啱啱對正啲油漬嘅啫。停定咗，拉手掣，空波，放開迫力得啦。跟住之後，阿 Sir 覺得冇問題就會叫你開車噶啦。同學前面開車，跟住喺前邊邊度做3手掉頭，
咁我哋依家再揸上去做埋三手掉頭就完成㗎啦。嗯。好啦，入 D 波，跟住先入 D 波啊，跟住之後打燈觀察，最後鬆手掣，抽翻出少少。有時前邊會有死車停喺度上落貨，如果你真係由你轉入嚟到停車再開翻車，佢都未有意識走嘅，咁你就自己要當你真係死車啦，挨右少少，剩翻3、4個車位佢都唔走，就打右燈，冇對頭車話，就擰頭望抽出去啦。咁如果有對頭車等到走咗先，明唔明白？好啦，咁如果冇車一路上嚟啦，去到邊度做三手掉頭，過咗呢個 S 彎角位，好啦，對住啲油漬啦，即係嗰個白線尾嗰度啦，跟住嚟到呢度咪幾格藍色閘嘅，第3格職員通道嗰度，得唔得？望到啦，我哋啱啱打橫坐喺嗰個第3格嘅閘口嗰度，就可以停低拉手掣，跟住喺度做三手掉頭，對面右手邊同左手邊都係睇薄嘅。褪後睇白色磚嗰度，唔好睇紅色磚啊，得唔得？好啦，打後燈啦，鬆手掣，放晒臂力，架車應該唔留後嘅，又唔喐不掣開頭，跟住你等一等，咦，好似有少少喐咯，跟住你又輕輕掂少少油門，記住少少油門好啦，掂住，咁啊扭盡軚，跟住做翻我教你睇嗰啲嘢啦，啊，記唔記得係第幾點啊？你係第2至3。好啦，咁依家我都係第2至3啦，望到好似呢度咁啦，跟住停低打左燈，好啦，入後波，咁佢踩實都有臂力喎，如果踩得唔夠實，一入後波咧就咁喐噶咯喎，所以一定要踩實啲啊。OK， 好啦，跟住望清楚後面有冇人冇車先，好啦，放少少臂力，有時立一立個電視機或者中鏡啦，啲人行喺你車尾嘅，望唔望得啊？一黐低幾近，完全唔會理嘅，仲可以睇手機嘅，所以一定要好小心呢度。咁當然我講咗，阿姐有時會出聲嘅，喂，小心車啊！咁樣佢一嗌嗰時，你更加要望一望，係咪真係有人咧？咁樣。OK， 好啦，放清楚睇清楚嗱啲人，好啦，放少少臂力，咁啊開始後啦。OK， 一喐車扭盡左軚，跟住望右鏡，記唔記得睇乜嘢啊？睇個 marker 啦，上面個窿個 marker 個窿一掂到個膊回軚，下低個窿喺個膊就停，咁你其實架車已經好斜。啊，跟住然之後入翻 D 波打右燈，睇清楚左邊會唔會有時有啲車咧，佢夠過照樣衝入嚟嘅。啊試過㗎，咁我哋要自己望清楚啲，睇清楚冇人冇車，放少少臂力，扭盡軚。好啦，轉完個彎我哋就考完試㗎啦。咁啊應該調完個頭去考完試啦。咁考完嗰陣時我哋都要停埋一邊㗎。咁你就聽阿 Sir 講，佢叫你停喺個中指牌嗰度啊，定係停入個避車處啦。咁依家佢同你講，阿同學你停喺避車處入邊啦，咁咪打左燈咯。望一望左鏡，慢慢移埋，感覺呢個右邊個 marker，好似對住條白界 OK 噶啦，咁佢慢慢碌入嚟。好啊，跟完之後，我而家特登攞前啲嘅咋，應該入嚟就停下，我費事阻住佢過馬路啫。停定咗，拉手掣，空波，放開臂力先，感覺到架車唔喐啦嘛，係咪啊？我先至再入個 P 波，確保個手掣係 work 嘅。跟完之後，最後撳埋個 power 熄咗佢，咁啊考完啦。咁啱啱呢一條就係第一條考試線，得唔得？咁呢條就係最長噶啦。